喂，飛哥啊，係啊，我係鄭敏玲啊。唔好意思，我想你幫我一個忙啊。我需要啲錢。你要3萬蚊做咩？你喺邊？喂，呢啲嘢唔係你借喎。你喺邊啊？阿仔，我唔上嚟啊，你自己執生。唔該晒，我盡快還俾你㗎啦。咪住，你話俾我聽啲錢係咪我嚟買錄影帶？你唔知㗎？咁真係啊，啱啦，啲錢啱用。點會咁㗎？你估而家教贖金咩？邊有人俾現金咁笨㗎？咁如果嗰個人要睇嘅時候點算啊？到時我會喺度啦，攞住。你去到邊度，我追蹤到你。好，我信你。夠鐘出發，快啲去。阿基哥，基哥，咩事啊？小心啲啊！有咩唔對路就問，佢唔識死。收到。喂，周老闆，我呢邊搞掂喎，你嗰邊點啊？唔好飲咁多咖啡啊，睇住啊！你知啦，老總啱開唔到數，盞搞㗎咋。OK， 好啦。喂？點解啊？佢叫你將電話抌喺前面個垃圾桶啊！我電話新買㗎。幫下手啦，還翻個俾你啦。喂？你唔係話過呢度交易嘅咩？好啦，我唔收線啦。轉咗地點啊，九龍。做咩？喺九龍啊。喂，咁啊，佢兩個去邊啊？打俾佢，快啲打俾佢！喂，老總啊，佢兩個走咗。係啊，阿拎同阿基啊。喂，通喎。通再打。你聽擺，開車。係咪黃色貨櫃啊？好，我知㗎啦，我哋喺裏邊等你，我唔會收線。俾啊！咁嘅追蹤器以後唔好再用啊！點解飛哥未到嘅？
機仔。揾到肯更未啊？得啦，我會。唔準搞啊！我講多一次，唔準再搞。佢唔係有鬼，點解要嚇我哋咧？你兩個幾乎連命都冇啊！如果佢真係想殺我哋啊，我哋早就已經變成燒豬啦。總之由而家開始，你唔準再掂呢個古仔。你兩個而家喺邊啊？我同機仔都好安全啊。你唔好再揾我古惑仔啦，佢會累死你噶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有咩事公司唔會保你噶，係咁啊？點啊？唔搞啦。咁啊？不如我陪你翻屋企，你執啲嘢，你過嚟我度住住先啦。咁危險而家。唔使搬，你唔再查落去唔會有事。我想查落去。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你知幾多嘢？你點知㗎？我唔係有心查。咁你點睇？你點睇？有錢人殺咗人，然後賄賂警察，幫佢撳住件事。Peter 因為揾到證據，所以被人滅口。你估啫。咁你估咧Peter仔手上面有啲嘢，會令一啲人好麻煩，所以有人想殺佢滅口。做嘅人可能係警察，可能係同張成志有關。你咁同佢講有咩分別啊？佢講嘅係一個結論，我講嘅係一個疑點同埋問號，點同？查案唔係寫故仔，唔係自己中意聽嘅就可以當結論。第二度嘅警察我唔知，喺香港一單謀殺案你要買通警察好難。我哋查過，負責單 case 嘅係筆架山差館，係跟差館制。咩啊？你頭先講筆架山啊！咁即係點啊？都未討論問題嘅。你查案嗰時係咪好叻㗎？你每一次要人做嘢之前，都俾啲公務人哋帶。我唔係對住個個都係咁講㗎。呢句説話我老婆以前都講過。你有老婆㗎？而家冇啦，而家係高級督察。如果你係 Peter，你會唔會自殺？睇下為乜啦？如果係為咗我，
其實你唔一定要幫我。你咪中意佢啊？黐線！你係咪中意佢啊？我都唔啱佢。咁你係咪中意佢啊？咁你係咪中意佢啊？即係揾翻啲料翻嚟嘅喎。唔得，咁我發晒啲人出去做咯，好唔好？唔得啊！喂，就算阿 Ling 唔做得啫，我哋做都得㗎，係嘛？唔得啊！乜點解唔得啫？你唔好要我再講多一次啊！喂，你做張老闆，俾你睇，睇下先啦。咩料啊？啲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喂，幾時做到㗎？尋晚咯，富豪飯堂啊嘛。